身邊有啲朋友啦，咪都聯絡到，即係有去探過嘅藝人，有例如即係三哥嗰啲咁啦。都知道就係話其實即係今日報紙大家知啦，原來咧患呢個受癌嘅影響咧都經已超過1年嘅時間。咁不過即係 Benz 嘅選擇好低調，就唔同大家講。其實感覺上好似當年詹叔一樣唔想俾人見到個最係啱。詹叔又係咧即係因為詹叔嗰一次就係我咁巧就係我去醫院度送佢最後一程嘅。咁咧嗰陣時突然間又係公司打電話嚟話，喂，快啲去醫院啊！阿詹叔唔得啦。換一個角度啦，雖然有啲人話係可惜，啱嘅，絕對明白係有可惜，但係亦都調翻轉，你換另一個角度去諗就係唔希望佢繼續受苦。係冇錯，係咪先？即係你諗下，患咗癌症其實好折磨、好折磨、好煎熬，亦都係另一個世界。佢去咗第二個樂園，咁令到佢唔好咁辛苦，都係應該睇法。咁大個仔未見過阿爺㗎，係佢哋喺嗰啲黑白相啊，我都係喺相度翻鄉下先見過我阿爺啊。